家好，我係灣區未來節嘅 Future。今日咧，我哋嚟到星河單體呢邊啦，嚟影一下移動家推出嚟嘅118林北通雙露台嘅4房啊。咁之前都有同觀眾朋友介紹過家推嘅一棟啦，但係咧近排一棟嘅118真係賣得非常之火爆啊，已經冇咩貨源啦。咁發展商咧依家又攞出移動家推出嚟，我哋118。咁之前都有粉絲朋友問我哋啊，118仲有冇啲靚啲嘅單位出嚟啊？咁依家咧，我哋就過嚟影呢邊嘅移動118啦。咁去睇之前咧，俾我哋觀眾朋友再熟悉一下我哋嘅大門口啊，9歲大門口出嚟呢邊就係我哋嘅星河 Coco Garden 啦。咁如果平時想食咩M 記啊，或者係想食啲咩湖南湘菜嘅話咧，其實我哋行到對面啊，係非常之多可以選擇可以食嘅嘢，同埋咧平時想睇啲咩靚戲嘅話，上面都係有一個影院可以睇嘅。再加埋嘅話，星河單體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百萬大盤啦。咁又有公園啦，平時翻嚟嘅話，我哋行到前面可以選擇坐巴士去到我哋嘅星河後面有個惠陽高鐵站，亦都可以坐到我哋14號線沙田地鐵站。對於呢個樓盤嚟講嘅話咧，如果我哋選擇長期居住嘅話，唔使擔心平時嘅交通出行，可以轉巴士、地鐵啊，巴士到我哋嘅高鐵啊。再加埋嘅話，開車啊，就係我哋揸車5分鐘到8分鐘啊，就可以上到後面咧，仲有一個深橋高速口啊，可以選擇50分鐘翻去到深圳羅湖嗰邊，再轉翻我哋嘅香港。可以話咧，喺呢邊居住嘅話，唔使擔心啦。平時點樣翻去深圳，點樣翻去香港，同埋咧呢邊除咗我哋門口呢邊有Coco Garden 之外咧，前面裏面嘅所有嘅樓下沿街商全部都開晒啦。再加埋我哋再行出嚟咧，過咗對面啊呢邊一條橋啊，晚上仲有一個夜繽紛喎。再沿住咧一條路直線下去啊，仲有一個大潤發、天虹啊、西區街市啊，可以話咧響呢邊啊，衣食住行真係非常之足夠，我哋可以平時去買嘢啊、行街啊等等啊呢一種需求啦。咁呢邊咧，我哋就唔講咁多啦。還是嗰句啦，目前呢邊發展商都可以選擇兩皮嘢，2萬蚊上車就可以買到我哋。無論咧想家推出嚟嘅移動118平方，或者係目前呢邊一棟仲有部分嘅95平方啊，同埋呢邊嘅131、129平方嘅3房4房。好，咁依家我哋上去睇睇示範單位啦。好啦，依家我哋上到嚟一棟嘅3樓啊，睇翻我哋移動家推同樣戶型嘅118。咁行入嚟咧，我哋一棟二棟咧都係2梯4伙嘅戶型，同我哋一棟都係一樣有95啊、135、129同埋118嘅。但係我哋今次咧移動家推係我哋嘅118。咁入門呢邊就我哋玄關呢度啦。咁呢邊係有個窗台，後期咧我哋可以話咧平時翻嚟攰嘅話，坐低呢度休息下，換下我哋嘅鞋。咁可以見到啦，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啦，入門呢邊都係做到非常之長又大嘅一排嘅玄關櫃。咁佢都係歐派呢一個品牌啊，質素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實木板。咁平時我哋嘅生活用品啊，係啊，就喺呢邊。咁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入門口咧，右手邊呢邊係我哋第一間房。咁如果想做客房嘅話，其實都可以嘅。成間房咧，哇，都係非常之大喎。雖然佢嘅採光咧係差少少，但係都唔會影響平時啲日光啊射埋入嚟嘅。咁可以擺一張米半嘅牀，跟住咧再設計我哋3邊落床位都可以。咁呢間房咧，我哋睇完去睇翻我哋南北通透雙露台嘅飯廳、客廳、廚房。咁成個飯廳同埋客廳佢嘅開間係一樣嘅喎，咁都係同樣有做到10米咁闊嘅餐飯廳嘅開間。咁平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咁可以睇下我哋示範單位，佢喺呢邊嘅位置咧係做咗一排嘅酒櫃。咁如果中意平時中意飲啲小酒嘅話咧，我哋喺呢邊都可以似示範單位一樣設計呢一種酒櫃。咁如果想話咧擺一張圓形坐低5、6個人啊，或者係坐7、8個人嘅餐台啊都可以嘅。咁睇翻我哋呢邊嘅廚房啊，咁118嘅廚房咧，佢係設計咗呢一種 U 型嘅設計。咁見到呢邊嘅3件套啊，都係方太或者係可以一得意呢3個品牌3件套都係有個交付標準。咁佢呢邊唔係消毒碗櫃喎，呢邊係洗碗機喎。咁基本上唔使我哋自己去洗碗咯。
擺入去就可以洗碗啦。咁台面咧星盤都係一個交標，俾我哋觀眾朋友睇下。佢嘅星盤咧都係用咗呢一種抽拉式嘅，非常之方便我哋平時煮餸啊，或者係洗餸嗰陣時清潔咯，同埋都係有一道非常之闊嘅窗打開窗我哋都可以話平時煮餸嗰陣時通下風。咁廚房咧，佢今次就冇見到咩廚房寶啦。咁呢邊咧，我哋可以擺，哇！就算我哋想擺一部2米嘅2米有啲大喎，但係超過90公分雙開門嘅雪櫃都冇問題嘅喎。OK， 睇翻我哋呢邊嘅飯廳出嚟嘅露台。咁如果我哋買移動嗰邊高層啲嘅話咧，其實呢邊係屬於我哋北面嘅露台，可以望我哋後面呢排嘅山景，同埋我哋前面仲可以望到我哋淡水河嘅河景。咁呢度可以見得到嗰邊就係我哋亞公頂啦。亞公頂嘅山口大門啦，平時想行下山啦，除咗我哋可以行我哋自己社區嘅主磚登山道，亦都可以行我哋前面呢邊嘅登山門下面嘅大門口上去。不過我覺得咧，如果想輕鬆上山嘅話，可以上我哋主嘅登山道嗰邊一上去，哇！我覺得係有啲辛苦啊。咁平時喺我哋呢個露台咧，可以擺洗衣機係咪同埋咧晾下衫咯再行過嚟睇翻我哋4米幅嘅呢邊嘅客廳啦。咁成個廳開間真係好闊喎。咁呢邊咧就係我哋電視機電視櫃嘅設計位置。咁呢邊咧就擺一張茶幾。咁我哋呢邊平時再擺埋一張梳化位。哇！坐喺呢度又可以望後面嘅山景河景，仲可以望翻我哋少少部分我哋裏面 V 區係叫 V 區呢邊嘅內園景觀。咁呢邊露台咧就會比較闊少少比我哋啱先嗰邊嘅生活露台會比較闊唔止少少可以話係一半喎，非常之大。咁如果我哋洗衣機唔擺喺嗰邊嘅話咧，都可以似示範單位咁樣擺喺呢個位置。咁就睇到時要點樣設計呢兩邊嘅生活露台咯。覺得呢一個格局咧係可以話係目前成個內地市場發展商賣得最好嘅戶型，因為佢係做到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咁睇翻我哋呢邊南面嘅第2間房，咁其實咧好少見到118平方4開間可以做到朝南嘅一個戶型，要麼咧就係3開間朝南咯，要麼就係話2開間朝南。但係我哋呢邊星河丹提咧，佢係做到4開間朝南，1、2、3、4。有4好似我哋嘅客廳3間房都係做到一個南向嘅一個朝向啦。咁間房咧，其實我哋下面係一個窗台嘅。咁如果想話更加實用啲咧，似我哋示範單位咁設計咯。咁如果係細佬仔、細手哥帶咗嘅話咧，我覺得個床位就唔係幾夠啦。咁就睇到時點樣設計咯。其實間房如果係俾啲長者房使用都可以嘅，因為佢嘅採光咧係南向嘅，非常之舒服㗎。咁呢邊睇翻我哋對面呢邊公區洗手間。咁公區洗手間咧，可以見到啦，其實呢邊係有個窗係唔可以 book 咯，就有啲可惜咯。但係平時擺啲我哋嘅洗髮水我有落喺呢度咯。咁佢嘅花灑咧係用東鵬嘅呢一種品牌嘅花灑。咁如果想換咧都可以唔換，我哋都可以直接使用上下都係有嘅。咁同埋我哋呢邊佢嗰個位置，佢都係做咗呢一種防滑嘅呢一種開槽式咁就會比較方便啲。好似我哋父母驚話沖涼嗰陣時會滴親咯，咁樣就比較考慮到安全呢一點咯。咁同埋見到呢邊都係有做乾濕分離嘅套門，同埋我哋嘅洗手間都係有做呢一種濕寶㗎咁我哋嘅毛巾架座廁同埋鏡櫃洗面盤，後期都唔需要自己去執佢啦，發展商全部都做好俾我哋嘅。睇翻我哋下一間房，咁呢間房如果想做兒童房係咪想做我哋嘅衣帽間或者係想做其他嘅電競房、書房都可以。咁佢嘅視野咧高層啲，係直接同我哋啱先喺露台見到嘅景觀一樣，望我哋嘅亞公頂森林公園同埋淡水河景嘅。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至少咧佢每一間房房間都唔會話非常之細十分之方正咯，而且又非常之大。咁行入嚟呢邊就我哋主人房，睇下
主人房咧，佢都係有做到乾濕分離我哋企缸嘅位置。咁其實主人房洗手間可以做得翻咁大，我覺得都非常之大喎。同埋上面見到啦，同我哋啱先睇嘅公區洗手間一樣，全部都係有呢一種浴室寶啊。見到嘅有一點唔一樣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呢邊啊，佢嘅坐廁係用摩恩嘅呢一種智能馬桶咯。咁後期其實我哋都唔需要去換佢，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喎。咁再行入嚟睇睇我哋成個主人房呢裡面嘅空間，哇，好大喎！呢邊咧係有一個飄窗啦，咁呢個窗台唔可以 book 咯。咁後期睇要唔要好似參照一下我哋示範單位咁樣個設計咯，擺一張梳化墊，咁嗰邊咧仲可以再加埋一排短啲嘅，好似類似我哋做梳妝台嘅位置啦。咁示範單位佢呢個床位咧係米八大床喎，哇！米八大床三邊落床，咁成個空間我一啲都唔會覺得好逼喎，非常之實用喎。咁呢一套118南北通雙露台4房咧，同我哋觀眾朋友講下，首期俾2皮嘢上車，月供30年嘅話咧，大概係去到6300左右，係有送精裝修嘅。咁如果觀眾朋友對於我哋星河丹提呢一種118南北通雙露台嘅4房有興趣想過嚟睇嘅話，亦都歡迎電話同我哋聯繫。當然啦，佢哋一棟呢邊仲有95方嘅3房啊，同埋135方嘅4房。咁如果有興趣都可以一齊過嚟呢邊睇睇。近排如果有朋友、親戚、同事想過嚟呢邊嚟就係了解下我哋惠州市場啦，想過嚟呢邊睇樓啊，亦都可以將我哋嘅頻道推薦翻俾有需要嘅朋友仔同埋啲親戚嘅。咁 OK，呢一期嘅資訊片咧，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歡迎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